會好悶嘅個地方。但係咧，依家咧可能有啲唔同咯，會有啲新大陸。而家咧就由機場呢度出發，咁啊去嗰度咧大概半個鐘度。呢條片咧，我主要咧係要講解成個發展嘅呢個規劃。燈飾咧，即係都係我第一次坐響盞燈下。我今日要離家出走，離開 KL 呢個傷心地，冇嘢值得我留戀啊 KL。係啦，咁呢一次咧，響吉隆坡咧要飛去檳城啊，帶大家去發現新大陸啊。尼古洛斯咧要出發，帶啲上嚟馬來西亞移居啲人咧去探索下呢個馬來西亞半島西馬里嘅呢個北部嘅檳城，係啦。咁啊，以前咧就經常人哋話檳城咧會好悶嘅個地方，但係咧依家咧可能有啲唔同咯。會有啲新大陸，咁咩新大陸咧？等陣我哋到咗度就知噶啦。咁啊，加埋你飛過去嘅時間，咁啊大概係2個鐘頭出啲，咁你都慳咗差唔多兩個鐘頭嘅時間，即係 compare 揸車落去啦。所以但係機票咧會唔會貴咧？其實真係好經濟嘅，因為你買單程機票 KL 飛過去嘅話咧，大概一張飛單程有時90蚊，有時最貴都可能150蚊。咁如果係雙程嚟回嘅話咧，大概係190，甚至去到最高嘅時候300蚊。咁啊睇你咩時段買啦。咁我呢一趟過嚟嘅時候咧，係前2日先買嘅。咁一個人嚟回咧，大概係227蚊度。咁啊就冇 check in baggage 啦，因為嚟1日啫嘛。咁啊帶個手提行李咧，7kg 搞掂。所以咧係慳時間，同埋可以慳好多精神。係啦，所以如果你話住檳城，即係我哋要由 KL 落到去嘅話咧，個機票算唔算貴咧？其實我覺得唔貴啊，因為喺日本啊根本你都做唔到呢件事，即係你要喺機場咧去到 Tokyo 嘅市區裏邊咧，你搭的士都做唔到呢樣嘢。咁啊，之前咧應該係今年啊舊年咧有一個新聞好爆嘅，即係檳城有一個女工程師咧，就每日喺檳城飛嚟吉隆坡工作。然之後咧，夜晚再飛翻去，所以係搭早機，夜晚放工咧就翻翻去，為咗係慳咗嗰個住宿，即係喺吉隆坡入邊嘅呢個買樓或者租房，佢寧願咧將個錢花向檳城嗰邊去買樓，因為嗰度可以住得大啲，住得舒服啲嘛，所以佢犧牲，咁佢就咁嘅方式咧，反而就朝早嗰度飛過嚟，跟住夜晚飛翻去，咁啊喺嗰度可以住得大啲屋，同埋有時間陪屋企人。好啦，咁咧就到咗呢個 Bayang Lepas 檳城嘅機場啦。咁依家咧就要出去等個司機嚟車我哋啦，過去我哋要去嘅目的地。我哋而家咧就由機場呢度出發，咁啊去嗰度咧大概半個鐘度，係啦。咁沿途出機場呢度咧有少少嘅多車。咁依家呢個機場呢個地方咧就 Bayang Lepas 就係大概響呢個南部嘅方向，即係響呢個檳島南部嘅方向。咁我哋就往呢個北邊咧去切進嘅，即係嗰個方向去嘅。咁嗰個地方咧等陣到咗再話你知。好啦，我哋終於嚟到咧呢個 Andaman Island 啦，終於咧可以俾你開咗呢個謎底啦。究竟我哋喺邊度咧？身處嘅地方咧，冇錯啦，就係呢個 E&O 東家集團咧一個旗艦嘅呢個項目啊，760 acres 咁大嘅一個人工島啊！咁而家我哋到咗佢嘅銷售處啊，我哋入去睇下先。我哋首先咧去睇下佢成個計劃咧，呢度咧你可以睇到成個呢個人工島咧就佔地面積咧。大概係760畝地啊！呢個私人島嶼，所以咧佢係連接咗2道橋入嚟嘅。有一樣嘢咧值得一提嘅咧，就係呢個地方咧響12月嘅時候咧就會通車啦。咁呢條橋咧就係頭先我講過嘅新關仔角嘅 Gurney Drive 啦。咁咧佢咧其實就係響呢個島嘅呢一個部分咧連接。咁呢樣嘢咧連通性過後咧，有咗連通性，佢嘅價值咧就其實會飆升嘅。係啦，咁響呢度咧，其實我哋可以睇得到咧，你喺附近咧，即係當呢條橋通車之後咧，其實係連接嘅呢個地方咧，係一個好大嘅一個新嘅填海公園嚟嘅，係
咁喺個公園前邊咧，我哋就叫做 Gurney Drive 啦。咁呢個 Gurney Drive 呢度你可以睇到兩個商場，即係呢個Gurney Paragon 啦，同埋呢個Gurney Plaza。咁呢個兩個商場咧都係其中喺檳城入邊幾出名下嘅、幾著名嘅一個商場。咁你睇到紅點呢啲咧，其實係一啲好著名嘅呢個醫療機構啦。你可以睇到 Gleneagles Hospital 啊，呢啲咧我哋知道喺檳城咧其實出咗名咧，佢嘅醫療服務咧係非常好嘅，好多外國人都飛過嚟做呢個醫療嘅旅遊嘅。咁當然除此之外咧，另外呢邊咧其實就係一啲國際學校啦，一啲好著名嘅國際學校。所以都喺呢度附近可以通呢條橋，呢個 STP 嘅橋，或者叫丹雍托克橋啦，可以連接過去。咁除此之外咧，咁呢個咧就係佢周邊有嘅一啲生活嘅設施配套。咁當然你話附近咧有啲咩娛樂，平時有啲咩做咧？退休生活咁喺呢邊咧，其實就係有啲海岸線。咁陽光海灘咧就係呢個部分啦。但係如果有時你去得多陽光海灘，你可能都會悶啦。咁你想做啲咩咧？可能你想行下山。咁呢度咧就有呢個 Botanical Garden 同埋 Youth Park 或者係 Penang Hill，佢哋係可以連接嘅。咁你又可以去陽光海灘，亦都可以喺度行山啦。咁啊，除此之外，翻嚟呢個島先。咁呢個島嘅其中一樣嘢咧，佢想打造嘅咧就係咩咧？就係15分鐘嘅便民城市。15分鐘便民城市咧，就意思話佢所有嘅呢個地方咧係 cover 晒所有嘅呢個人行道。咁個人行道咧，同埋一個跑步徑，所以呢兩樣嘢咧就可以連貫晒成個城市嘅每一個部分啦。冇錯，咁咧佢就分咗3個線嘅喎。第一個咧就係呢個，咁咧佢叫做海岸區。咁呢個海岸區主要咧係一個安靜嘅一個住宅區。咁有啲地屋啊 landed property 咧，同埋一啲最高呢個入場嘅呢個最高級啦，就係最 high range 嘅一個公寓啦 ，service apartment 喺度。咁咧另外唔係 sorry 係 residential 啊，佢嘅 condominium。咁落嚟咧，另外一個咧就係呢個地方啦，我哋叫做呢個 Gurney Green， 就呢個係城市嘅一個綠洲區啊。咁呢個地方咧其實係一個綜合嘅一個商業中心嚟嘅。當然咧，佢喺呢度咧就會有酒店啦、寫字樓啦，同埋呢個 mix hub 啊，即係有啲上邊係住宅，下邊係商業嘅呢種綜合性嘅一個發展。咁啊，當然呢度咧成個島嶼咧都會有自己本身嘅學校同埋國際學校嘅。咁最後一個啦，值得一提咧就係呢個沿住呢個叫做河岸區。Canal side 啊，呢啲 Canal side 呢個湖畔啊、河畔區咧，就會係一啲比較治療、比較治愈嘅一個地方啦。咁呢度咧會最終咧成為一個 wellness centre， 係啦，好正嘅。咁成個地方仲有一個值得提嘅咧，就係呢個包圍住成個 Phase 1第一階段嘅咧，佢就有一個3.4公里嘅一個跑步徑，係圍住呢度跑一圈。而前邊呢度咧，其實可以停放大概。停放呢個遊艇嘅一個位嘅，咁啲遊艇咧係可以去到35尺咧，甚至乎去到最長咧係150尺，幾震撼下嘅。其實呢樣嘢係啦，咁咧呢個咧目前咧有2個樓盤啦，咁有2個樓盤之前佢開嘅時候咧喺度咧賣晒嘅。第一個咧就叫做呢個 Erica 啦，另外一個咧就叫做呢個 Farah， 佢嘅地屋咧係已經賣晒嘅。咁另外一個咧叫做 The Mat 嘅，即係有2個呢個高樓嘅單位咧，一開盤嘅時候咧一掃而空嘅。今日呢條片咧，我主要咧係要講解成個發展嘅呢個規劃嘅呢個大藍圖。咁啊之後咧下一條片咧，我就會帶大家去睇咧，佢目前有開盤嘅嗰2個高級嘅呢個單位。咁啊，我哋就今晚咧就入住呢間酒店啦，就係專登揀咗咧呢個海岸線。點解揀呢個海岸線有咩特別呢？唔係因為有啲帆船，好多帆船喺度玩緊，係因為Andaman Island 咧，其實就響呢個地方，係啦，你可以睇到佢個工程咧喺度進行緊嘅，所以我哋聽日咧就繼續去拍其他嘅畫面俾大家睇下。好啦，呢條片咧就到呢度啦，咁樣我哋就下一條片見啦，休息先，聽日見。